其實頭先應該再做個 sampling 啊，即係話大家去掃墓嘅，會唔會嗰個動機都係即係因為阿爸阿媽叫啊，或者點樣？會唔會係呢啲咁嘅原因？即係可能咁樣又會再睇多啲啊。咁即係其實講翻，因為我哋即係福音派或者話即係主流教會好多時都強調啲嘢有聖經根據啊，係咪？即係我哋樣嘢都引金句㗎啦。咁但係即係會諗，其實係呢一啲人鬼相隔嘅呢啲諗法，個根據喺邊度嚟咧？咁樣即係好啦，或者倒翻轉，會唔會有一啲嘅其實都同樣係聖經，其實講緊嘅係相反嘅睇法咧？即係呢個又想咧請阿范牧師同我哋講下。嗱，其實咧我唔係一個好乖嘅學生嚟嘅，因為咧我咧就冇留意，因為我啱啱喺日本翻嚟，其實我去完旅行，咁咧就因為咁嘅緣故底下咧，阿古斌咧就其實已經 send 咗一啲貓紙叫我哋要點樣做，但我冇聽書咧，我就預備咗一篇嘅講稿啦，咁諗住以為一人講一篇咁就完，咁於是乎我準備咗一啲嘢，咁一陣都會派俾大家嘅。咁咧就佢講到聖經嘅根據嗰度，我俾你所問嘅問題咧，講得再多咗少少嘅。好啊。咁你介唔介意我講？即係我會發現咧一樣嘢就係，其實聖經咧對於好多問題咧，其實冇一個絕對嘅答案嘅。大家接唔接受啊？接受就舉手啊！感謝主，我哋睇到啦，感謝主，放低手啦。仲有冇咁嘅弟兄姊妹啊？喂，真嘅話，聖經唔係通勝喎。你明我講乜啊？我哋好多時候咧，基督徒有一個迷思，就變咗迷信聖經啊！我哋信嗰係邊個啊？我哋信上帝啊嘛！透過耶穌基督道成肉身嚟到呢個世界，讓我哋能夠喺佢啟示裏面更加認清我哋生命嘅方向。聖經係一個指引，讓我哋更加認清我哋嘅信仰。但好多時候咧，我哋有一個迷思就係以為聖經就好似一本通勝一樣咧，透過聖經裏面嘅經文咧，我哋就可以好系統神學地個個問題都好系統地揾到個答案。對唔住啊，即係喺死後嘅生命，或者係死後亡者嘅同生者相連嘅關係呢，我呢就揾咗7至8段嘅經文。由於時間關係呢，我淨係講低咗，我呢度 mark 咗嘅，一陣會派俾大家，係好快咁樣簡單講咗。你會見到呢，聖經呢其實呢，你會睇完呢8段經文呢，你唔可以好 systematic 咁樣呢，你根本唔可以好系統神學地講咗俾大家聽啦。其實聖經裏面對死後嘅生命有一個點樣嘅斷言，係一定係咁樣噶啦。你會發現咧，嗱，好簡單，頭先啱講交鬼個問題，到底鬼同埋人係咪完全唔可以分隔？人鬼情未了 ，Oh my love, my darling， 係咪唔可以發生呢？原來我哋如果有睇撒母耳記上28章，我哋知道乜嘢啊？掃羅走去揾陳立品啊！問米啊，問米揾翻撒母耳上嚟，咁撒母耳上嚟鬧佢，咁咧就嗱，我哋會了解一樣嘢咧，就係雖然咧上帝斥責佢做呢一件事交鬼係一件唔啱嘅事，但係咧雖然斥責話係唔啱，但係唔代表請咗翻嚟嗰個並不是撒母耳。你明我咩意思啊？好多嘅教會嘅詮釋咧就話，哦，佢係鬼扮嘅。聖經幾時有講過佢係鬼扮？同埋如果鬼扮嘅話，整佢啦，係咪啊？哇！你好掂㗎，掃羅你贏晒啊！唔係喎，阿撒母耳出嚟就鬧佢，就講翻上帝嘅旨意出嚟喎。你明我咩意思啊？所以變咗咧喺撒母耳記上28章，如果你話係鬼扮咧，呢一個咁嘅詮釋咧係一個詮釋，但係呢個詮釋可能係 over interpretation， 就咁照字面照經文咧。其實仍然有一個空間俾你去聯想係乜嘢？嗰個真係撒母耳，得唔得啊？所以喺咁嘅緣故底下，喺呢段經文裏面咧，會頭先啱啱講嘅全部推翻咗，人鬼原來可以情未了嘅，雖然係鬧佢。另外一段經文咧係財主與拉撒路嘅比喻，路加福音16章19至31節。雖然呢個係一個比喻，但呢個比喻好得意嘅地方咧，就係耶穌講好多嘅比喻都好 contextual 嘅，即係意思就係當時嘅人咧，普遍地相信嘅情況係點樣樣？佢講到個故事係乜嘢啊？有個財主有個拉撒路，兩個都瓜咗之後呢，因為財主衰，咁所以呢就已經有個限定，佢就唔可以越雷池半步。嗱，呢個呢，某程度上你可以用呢段經文啊，咁即是嗰啲死而唔信嘅人呢，咁就落咗地獄啦，分開咗啦。咁 OK，你可以用呢段經文呢，真係
就咁 literally 去睇嘅時候咧，你可以咁樣解讀。但係另一樣有趣嘅地方咧，就係呢個財主叫拉撒路做乜嘢啊？喂，你落翻去唔知落去定上嚟啊？即係你知唔知翻去呢個陽間？翻去陽間做咩？話翻俾佢啲兄弟聽咧，哇！原來我唔信嘅話咧，或者我做埋啲衰嘢嘅時候咧，會好似火煎咁辛苦嘅喎。你快啲幫我去提佢啦！嗱，呢度好得意嘅地方咧，亞伯拉罕即係個故事裏面，亞伯拉罕冇斥責佢話唔通㗎。呢個咁嘅陽間同埋陰間咧，一離開咗個萬婆橋唔係呢度嘅嚇，即係講下啫。即係意思就係話一分隔咗嘅時候咧，就唔能夠相通啦。有乜？亞伯拉罕唔係講呢一樣嘢。亞伯拉罕講乜嘢？你如果唔信嘅話，就算啊有個死人復活啊等等之類，都唔會信啦咁成出嚟。佢就係話嗰啲人唔會信，並不是說這樣東西沒有可能。明我講乜嘢啊？所以變咗呢一度咧，仍然喺新約時代嘅猶太嘅人嘅傳統裏面咧，人同埋亡者係咪必然嘅隔絕咧？呢一度又好似冇講喎。嗱，呢一度咧就首先係回應咗頭先阿古斌嘅問題，但係我再講多兩個唔同嘅聖經嘅狀況。咁啊死咗之後咁點啊？死咗之後，頭先古斌講話，即係古斌好似即係試過咁樣。嗱咁咧就即係話點樣啦？去到陰間，有啲人去到陰間，有啲人即係去樂園。咁其實唔係咁分嘅，即係喺即係教會嘅傳統或者舊約啊，或者次經唔講啦。咁但係就算喺新約嘅時代裏面，你睇翻帖撒羅尼迦前書咧，第4章13至18節，論到睡了的人，我不要你們不曉得，等等講一大紮嘢。嗰個睡了嘅意思好明顯就係講咗嗰啲亡者死咗嘅人。但好特別嘅地方咧，就係呢一度咧，唔係即刻死咗之後咧，就去到樂園，去到天家，去上到天堂，而去到咧就喺教會傳統裏面有個叫 sleep of peace， 平安嘅安睡啦，即係安眠又好，安睡又好，係一個狀態同埋一個過程嚟嘅。喺呢個過程裏面咧，其實係唔知幾時嘅，即係喺帖撒羅尼迦前書嗰度講到咧，就係話到末後嘅日子嘅時候，係佢哋先醒嘅，跟住在世嗰啲咧就會後啲，咁啊雲中相遇啊，好浪漫啊，等等等等之類嘅講法啦。聽過啦嗬？記得呢啲經文咯。嗱，呢一度嘅講法咧，原來亡者係去咗一個長眠嘅境界，呢個係一個講法喎，即係一個時間嘅隔閡喺當中嘅，由即係最後嘅即係天國樂園同埋死亡之間係一段嘅休眠期嘅。但係咧，另一段經文好簡單啦，路加福音23章39至43節，大家都知道銅釘嘅強盜，耶穌應許佢點啊？你唔使驚嘅，今晚咧大家一齊去即係鐵樂園啦咁成之類咁嘅東西。喂，嗱呢一度咧兩段經文當中又點樣啊？又大家都係識，我哋以經論經嘅啫噃，我哋唔使講咁多 interpretation， 就咁照字面咁睇嘅時候咧，就發現點樣啦？有一啲嘅唔同嘅理解喺當中。咁所以變咗咧，到底亡者嗰個狀態會係點咧？似乎聖經裏面咧都俾咗一個好闊嘅空間俾我哋，又冇一個定論喎。好啦，最嬲尾嘅3節嘅經文咧，縱然係咁，有啲嘅原則咧，我覺得幾有意思嘅。縱然咧大家都好似瞎子摸象咁樣咧，唔係好知道亡者嘅世界係點樣，同我哋會唔會有相通？咁啊，如果你即係嘗試去睇翻嘅時候咧，有啲嘅原則咧，我哋會睇到係幾有意思。有一個比喻啊，路加福音咁鬼多呢啲嘢嘅，路加福音20章28、31至到33節嗰度咧，係一個比喻係乜嘢啊？個寡婦同埋7個丈夫，呢個唔係比喻嚟嘅，有撒都該人咧嚟到去質啊耶穌，希望咧就整佢啊嘛。咁呢個其實有猶太背景，呢個唔詳細講，即係今日唔係講呢啲嘢嘅時候。但係講翻呢一個